最痛嘅分手唔係兩個人嘈到拆天，佢冇變壞，佢只係慢慢變得唔主動，回覆越來越慢，話題越來越短，最後連問候都冇埋。佢冇同你正式分手，但係你知道嗰個曾經離唔開你嘅人已經唔見咗。佢唔係冇時間，佢只係對你冇咗耐性。直到有一日，佢終於開口，佢對你講嘅說話一句比一句狠心。我哋唔夾，我對你已經冇感覺，唔好再逼我。你不斷反省自己做錯咩？你甚至願意改過所有嘢，但係佢望住你嘅眼神只有冷漠同唔耐煩。你係咪好唔甘心？點解一個曾經咁愛你嘅人可以變得咁絕情？其實對方嘅絕情好多時只係一種逃避，佢用冷漠去逼你主動離開，等佢唔需要做衰人。當佢封閉咗自己嘅情感，你講再多嘅道理，流再多嘅眼淚，都只會令佢覺得煩。由2013年到依家，我哋處理過無數被冷暴力對待嘅個案，我哋好明白，要融化一顆冰冷嘅心，唔可以靠死纏爛打。透過泰國法事，我哋可以喺無形之中化解佢對你嘅抗拒同負面情緒，令佢重新記起你哋之間嘅好，喚醒佢心底嗰份被隱藏嘅感情。佢嘅冷漠唔代表冇得救。去 Forever Fortune 嘅 IG 睇下我哋點樣幫其他人將一個絕情嘅人變返當初嗰個着緊你嘅伴侶。